大家好啊！咁啊，呢條片咧最主要咧就係咧去講解咧，應該係英國有史以來最大嘅租務詐騙。咁我同阿 Stephen 咧分別係嚟自兩間唔同嘅代理公司啦。咁啊，我先嚟個自我介紹先。咁啊，我係代表英華地產嘅 Aris。咁我負責銷售同埋 letting 嘅。Hello，大家好，我係瑞豐置業嘅 Stephen，我係呢間公司嘅 director。係。咁啊，因為 Stephen 我哋之前有交流開啦，因為我哋其實本身咧同行咧，大家都會交換下情報啊。其實個地區唔係好大嘅啫，我哋成日都撞到啊，有時喺啲銷售嗰啲 event、發展商 event，我哋都會見到面。咁啊，今次咧藉住呢件事，我哋亦都交換咗一啲情報。咁啊，我覺得咧，即係大家都認為咧有需要去將個故事講出嚟，去告誡一下，即係而家英國嘅租務市場發生緊咩問題啦，甚至乎咧而家呢一單詐騙案究竟影響幾大，希望大家有個警惕嘅。咁啊，我知道阿 Stephen 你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求助個案嘅。其實係㗎。係啦，而家個 case 咧，我哋集中處理緊咧，都係喺伯明翰分行，但係成個詐騙案應該牽涉全英國。應該係。係啦，倫敦啊、曼城都係一個受影響嘅地區，亦都未必只係華人 agent 受影響，有可能係本地嘅英國一啲老牌 agent 都有受影響，只不過佢哋可能係未即係講出嚟咯咁樣。係，我嗰陣時收集咗嘅資訊係話嗰個金額可能已經超過一個1000萬港幣嘅金額啦。咁我同大家講下呢個詐騙案嘅發生係點啦。咁其實係由一個海外嘅 agent， 佢其實喺我哋呢啲本地老牌 agent 手上咧攞咗啲房源，其實再分銷出去。其實個流程就好簡單嘅，但係咧，我哋喺度研究緊點解咁多人係俾人成功詐騙到嘅。最緊要嘅原因就係點解啲學生佢會認可喺都唔係英國嘅 agent 多過我哋呢啲英國本地嘅 agent。係啦，我要補充少少嘅。佢啱啱阿 Stephen 講到學生咧，其實咧大部分嘅受害者99%啊，都係嚟自中國嘅留學生。我諗係牽涉到有啲文化上嘅問題啦。因為通常我哋中國人好多嘢都講大家同聲同氣，講個信字先啦。其實我有問過嗰啲被詐騙嘅學生啦。咁點解佢哋會去叫做揀嗰個詐騙人，或者點解唔揀我哋？其實我有問過呢個問題係好得意嘅，因為佢哋對呢個中介嘅概念，我覺得有啲模糊。我覺得應該我哋會喺呢條片入邊會發大嚟講，因為學生會覺得中介就係將間樓租俾佢哋嘅人，但係其實佢冇了解到，喺英國嘅中介 concept 係真係有呢個房產嘅管理權，嗰個人先可以叫中介，並唔係話就係將呢層樓俾你就叫中介。所以咧，佢有呢個 mindset 喺入邊咧，佢哋已經錯咗，所以佢哋就會主觀咁相信我哋呢啲管理中介同銷售嘅中介其實係一樣嘢嚟。喺英國咧，真係㗎，學 Stephen 話齋咧，嗰啲中介咧，我哋呢啲正牌中介咧，其實我哋管理嘅範疇係好專業。而大陸嗰種中介咧，我覺得有啲似一啲管家。係啦，乜嘢大小事務都做，尤其是我使得錢請一個中介揾你幫我租屋，可能有時生活上嘅都會求助嗰個中介啊。係，我呢個係的確我 feel 到，即係可能係文化嘅唔一樣，可能係國內嘅中介佢哋其實提供嘅服務，比我哋英國嘅其實真係多好多嘅。呢樣嘢係貼心啲嘅。如果佢真係做得好，而又唔係你嘅話咧，事實係好貼心嘅。係啊。咁但係我哋講翻個故事啦，啱啱你講到啦，大部分受害嘅都係學生啦。咁我哋首先講件事係點樣爆發出嚟，點樣發現先啊？可以啊，可以啊。啱啱 Stephen 都講到啦，其實佢哋係會去一啲正牌嘅 agent 裏邊咧，去租咗一啲單位，咁然之後最主要就係分租出去。嗱，呢一個玩法咧並唔新鮮嘅，其實就算冇呢一個詐騙集團出現咧，過去都有大大小小一啲冇咁都規模冇咁誇張啦，咁樣嘅小詐騙嘅團伙去會做呢啲事情。咁因為分租好簡單嘅，我租咗一個單位，譬如我舉個例子啊，租個單位1000磅一個月，咁我只要分租出去，我多過1000磅我就會有賺嘅啦。係啦，咁但係咧對於個租客嚟講咧，佢簽嗰份合約咧係同
分租出去嗰個中介去簽，並唔係同真正嗰個代理去簽。喺呢一度咧，喺個租約嘅法例上邊咧，其實就會出現咗問題。個租客係並冇得到保障，因為佢冇一個真實嘅租約存在，係啦。咁我聽到另外仲有啲比較特別嘅 case 咧，就係個中間人佢即係話嗰個詐騙團伙，佢哋係點做咧？佢哋先收集咗佢哋租客嘅信息。然後用佢哋嘅開個 email 去同中介，即係我哋去簽約。咁我哋已經攞住真正搬入去嗰個人，但係咧佢哋簽約嘅期間，其實佢哋係非常之唔透明嘅。我哋同簽約嗰個人咧，我哋見到嘅資料都係住入去嗰個人，但係咧簽約嗰個人咧係嗰個詐騙集團嘅頭目。首先租一層樓咧，有啲咩角色會出現啦？第一個租客出現，真係想租樓嗰人個角色出現咗。咁佢要提供呢一啲相關嘅個人資料，例如佢嗰啲護照、passport、Right to Rent share code，甚至乎佢係學生嘅，有一啲入學信、學生證，咁我哋需要收集嘅。咁過去咧喺英國嘅租務市場嚟講，尤其是針對海外留學生咧，因為佢哋係做 referencing，甚至乎做 credit check 嘅時間咧，佢提供唔到一個有效嘅入息。係啦，咁佢哋好多時啊，都會要提供一啲噏分而去繞過一個審查系統。因為最主要喺租一層樓出去嘅時間 landlord 最擔心收唔到租嘅。係啦，而好多學生願意一次過預付1年嘅租金，其實係好吸引嘅一件事嚟嘅。所以就算即係唔通過嗰個 credit check 啦，其實都好多 landlord 咧都會選擇租俾呢啲學生。咁但係呢個問題就喺呢一度出現啦。咁好多時就係啊，今次呢個詐騙團伙咧，其實我收集到另外一個比較重要嘅消息，其實佢哋係會提供一個叫做包 bills 嘅服務，即係頭先 Alex 提過咧，我哋本地中介就係租層樓俾你，然後管理個單位。咁佢哋就利用呢一個額外嘅服務去呃人。佢包攬咗係啦，就覺得買嗰啲人覺得，喂，我呢個價錢其實係嗰啲包埋你個服務嘅喎，佢哋會覺得方便，尤其是海外留學生嚟嘅時候，英文唔係咁精通，係的確，如果你話要佢處理啲日常生活嘅嘢，佢哋係會覺得麻煩嘅。就算精通英文都麻煩嘅，呢度處理啲日常事務。咁就係因為呢一個，我覺得叫做 additional service，令到佢哋有個勾俾佢哋受騙，係啦。係啦，咁啊同埋咧，啱啱我哋都提到啦，要個中咧要提供好多個人去資料啦。其實嗰啲個人資料咧，你提供咗俾一個不知名嘅中介咧，其實係一個非常危險嘅事。我哋咧即係我哋呢啲屬於一啲比較正牌嘅中介，甚至乎我哋真係有認受性嘅中介咧，其實我哋對你嘅私隱嘅保護係即係好嚴格嘅，唔會將你嗰啲私人資料外泄。咁而咧，私人資料有咩問題咧？俾咗呢啲中介，佢哋會攞你嘅資料去一次過租唔同嘅樓。咁佢今日嚟咗，譬如嚟咗英華租咗第一個單位，再去瑞豐阿 Stephen 嗰度租第二個單位，佢亦都可以租第3、第4個單位。同一時間，你一個嘅個人資料可能會有10個單位租咗，而你係唔知道。咁但係點解你會唔知道呢？因為主要嘅聯絡方法最主要係透過手機電話嘅聯絡啦，同埋電郵嘅聯絡。嗰啲詐騙集團嘅人，佢唔會提供真正嗰個租客嘅聯絡方法嘅。嗰個電話同電郵地址都係屬於詐騙徒本人。咁你所打去嘅電話，譬如我問有冇陳大文啊，就係陳大文，個騙徒就會係咁樣啦。電郵就會覆我係陳大文啊咁樣。只要佢個身份係男仔，佢揾個男嘅接電話；佢嘅身份係女仔，揾個女嘅接電話。冇錯。我哋其實係好難去 verify，unless 佢哋係真係嚟我哋個 office 咯。有一個情況，我哋有時咧中途都會保險啲嘅，話要求佢揸住個 passport 視像。係啦，揸住個 passport 視像，喂，你證明下，你話你未嚟到英國，我海外就想租定層樓啦。咁或者有個朋友幫你睇樓，咁呢啲好正常嘅，因為驚嚟到未有得住啊嘛，即刻咁啊揾個朋友幫手啦。咁我哋咪要求視像咯。咁可能你話視像唔方便，我拍片俾你得唔得啊？原來咧嗰啲詐騙集團去中間咧，佢都會你要求佢啲乜，佢都會要求翻嗰個受害嘅做翻同一樣嘅嘢，做翻同一樣嘢，然後將嗰啲材料再俾翻你。好誇張。
係啊，真係好誇張。所以我哋兩間公司其實有個 policy 就係話需要個本人嗯，係嚟攞呢條鎖匙嘅。冇錯冇錯係啊，。所以如果唔係本人嘅話，我哋就算授權嘅話，我哋都唔會接受呢個代理。我哋咧要求佢本人嚟鎖匙咧，其實好得意嘅。佢哋咧就會呢間公司比較麻煩啲喎，要個本人嚟攞鎖匙。佢就索性咧揾一個，佢會聘請一啲駁腳。嗰啲駁腳嘅意思就即係咩咧？我會請一個好似 part time 咁嘅形式，出一個人工啦。以我所知都幾低添，幾十磅啫，係啦。承擔嘅風險即係唔係啊自己嘅喎。即係佢會揾即係因為呢一個詐騙集團，以我哋所知咧，骨幹成員都係一啲年青人、大學生為主嘅。佢哋會喺大學度招攬一啲人，話佢哋唔知發生緊咩事㗎，淨係話你幫我去睇樓，幫我去攞鎖匙，或者你提供個身份，幫我表弟租樓，幫我親戚租樓，係咁樣嘅。咁跟住佢哋就信以為真啦。因為其實年青人可能入世未深啦，有時未必話好識保護自己嘅。我覺得佢哋係對英國嘅法律係有個盲點喺度嘅。係啊，跟住可能同佢講多句話，喂，你其實你都喺度讀書啫，你下年都畢業啦，你幾個月有事你都走咗啦，邊個捉到你啊？係，我哋而家目前遇到嘅就係話呢啲詐騙集團咧，我哋呢個video 嘅最後嘅主題係其實點樣去防備，係灌輸想輸出啲資料俾啲學生，就係話俾佢聽，喂，以後唔好去國內所謂嘅中介，其實佢哋唔係管理英國房產嗰個中介。我哋係想輸出呢個內容，係俾佢哋知道，喂，以後去租房唔好貪嗰個方便，話人哋去包標啊。其實呢啲都係一個信號，話俾你聽，佢哋係做緊我哋本地中介做緊唔同嘅嘢。咁你其實可以好簡單識別到，喂，一聽到包標，其實你就要開始驚啦。因為點解我哋唔做？因為我哋英國嘅法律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基於入邊個住戶佢哋自己嘅責任嚟嘅，唔關我哋業主，唔關業主事，或者唔關我哋啲管理agent事。但係就係因為有人幫佢解決咗呢個問題，所以呢次就咁多人。我覺得咧，資料傳遞啊，或者一個宣傳上嘅工具咧，引致佢哋會選擇嗰啲 agent。因為大陸咧，其實好多時有一啲網絡限制啊，或者譬如我哋喺英國好多時揾樓都揾 Super、揾 Rightmove 呢一類嘅網站，有啲喺內地事實係開唔到嘅。係啦，係可能要 VPN 啊，係啦，咁佢哋就會偏向小紅書個個都用啦。咁多資訊喺小紅書上面，我隨時打一個 keyword 已經可以揾到我想要嘅嘢。我就咁打伯明翰房產，我相信出咗幾萬條唔同嘅片出嚟教你點樣做，或者邊個中介我係邊個。咁我覺得咧，就算喺小紅書揾到一啲中介咧，你都可以做多一個步驟，因為通常如果一啲我哋正牌嘅中介咧係會有公司名。你嘗試去揾下呢間公司，睇下有冇呢間公司存在，佢存在咗幾耐，個歷史背景，甚至乎佢會唔會有啲 review， 有冇人有啲 review， 啲 review 都可以睇到係真定假，因為 review 有得賣㗎嘛，係啊，咁啊睇下佢真定假咯，係咪真係嗰啲客戶嘅留言咯咁樣。其實我之前有出過一條片嘅，就係講關於點樣去識別邊個中介係真實嘅。咁就 Aris 咁講啦，去 check 下公司背景。咁其實公司咧，雖然我哋做 agent 嘅，其實都要有幾個 license 嘅。你一定要，如果你唔 sure 嘅時候，你可以問下佢哋有冇呢啲咁嘅 license，譬如 Red Scheme 啊、CPM 啊、Client Money Protection 呢啲咁嘅最基本嘅 license，通常喺國內嘅中介佢哋都唔會去 apply，一問就一個知道㗎啦。有好多內地揾到一啲中介嘅人咧，佢哋會直接喺內地收埋個租金。呢個真係哇！呢個真係超誇張一件事，基本上真係叫做死無對證最後。係啊，真係你諗下，你要喺英國去報案，但係你話筆錢喺中國打嘅，咁你英國警方本來就好慢㗎啦，咁你仲要去點樣？佢哋去點樣去追查咧？唔通佢哋要去中國攞啲快樂？唔可行嘅。同埋你筆錢入咗去中國咧，其實佢匯出嚟嘅時間咧都有機會抵觸咗 AML， 同埋你中國本身自己啦都有一個匯款嘅制度啦，即係唔係咁輕易將一啲資金匯出去咯。所以千祈唔好喺中國俾錢俾租金，其實最好係嚟到英國，或者你真係有一個英國嘅戶口或者英鎊嘅外幣戶口去做轉賬，實際去同銀行做轉賬。我哋有好多客戶其實係可以轉賬到租金嘅。其實係最方便嘅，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喺中國
國內開始轉錢嘅，你其實可以轉翻我哋公司嘅對公帳號。我哋公司都會提供一個 IBAN number，就係我哋海外轉帳需求嘅一個 code。你哋可以直接轉落嚟我哋公司。咁起碼你要追查嘅時候，你喺我哋公司租樓，我哋喺公司收你錢。咁你如果出咩問題嘅，咁我哋公司會承擔嘅。有啲租客曾經咧，我哋遇過一個問題就係、我其實筆租金交咗俾個中介，咁你哋有冇收到租金先？我哋有收到租金啊，不過個租約個名唔係你嘅，唔代表租金係你俾嘅。係啊，追查唔到嘅。我哋呢一個，我哋只能夠基於英國嘅法律即係譬如話我哋同邊個簽咗約嘅，佢有冇俾錢嘅。咁最後我哋可以做啲咩？就係話我哋要揾翻嗰個合約上面嘅人出嚟交條鎖匙俾你，交條鎖匙俾翻嗰個人。但係如果你突然間走出嚟話，喂，呢個遺產係我嘅，咁我哋真係冇辦法幫到你。啲受害者啦，因為以我所知都超過過百位。咁有啲事實係無家可歸嘅。係啦，因為佢喺嗰個現住嘅單位裏邊冇一個合法嘅居住權啊嘛。某啲代理係真係會趕走佢，或者有啲 landlord 唔接受呢個情況咧，要重新簽個租約啊，或者前一份租約未取消，亦都簽唔到新一份租約啦。呢啲係好尷尬嘅位置，所以突然間喺呢段時間湧現咗好多短租嘅人，學生走出嚟，可唔可以租到暑假？我冇屋住啊咁樣。呢啲係好慘嘅其實。其實我聽過一個好有趣嘅故仔，就係話有個人出去買菜，然後咧佢買完菜之後翻屋企之後，發現個鎖俾人換咗。咁究竟嗰個業主或者個 agent 做得啱唔啱？我唔可以俾評價啦。但係呢件事發生，你幻想佢發生喺你身上，或者發生喺你將來細路仔要過嚟英國讀書嘅身上，哇！其實都係佢仲入唔入得翻攞嘢咧？即係攞唔翻啲嘢。係。咁最後嗰啲嘢會點算？你知唔知？應該係俾人掉㗎啦。如果即係嗰個 landlord 或者 agent 夠膽咁樣做嘅，佢都唔會 care。其實真係太黐線，我覺得呢真係好誇張嘅。咁仲有啲係直情喺大陸俾咗錢嘅，之後佢嚟到之後發現，喂，嗰層樓嗰個 agent 就話：冇啊，今日唔好意思入唔到住，你自己諗辦法，或者係租間酒店俾佢住。係啊，我哋曾經睇過一啲客人同騙徒嘅對話。個騙徒係會同佢講：有啲小問題，你喺附近揾個朋友住一兩日先，或者你住個 B&B 先，咁之後好快嘅啫，一兩日嘅啫，係啦，錢我可以 claim 翻俾你，咁當然係拖啦。係啊。咁有啲就係我諗佢，因為個詐騙集團咧唔係一朝一夕出現嘅，佢都運作咗一段時間，最後咧應該係左蓋冚到右蓋嗰個概念啦。咁跟住就陸陸續續開始連鎖反應咁爆出嚟。咁有一啲咧就係要退按金，就退唔到，係啦。咁呢個我覺得呢個都要提一提嘅，就係好多學生咧，佢哋都唔清楚其實個按金要放喺邊度。睇我哋做 agent 做咗咁耐啦，或者係本地嗰啲人，佢哋係知，喂，你一個月之內一定要將按金放喺第三方平台。係啊，冇錯。但係咧，啲學生咧，佢可能對呢個方面，如果佢冇做過 research 咧，佢仲以為個按金就會一路俾個中介攞住。係啊。咁如果真係發生咁嘅情況，你想攞翻嚟，會有兩個問題發生。第一個中介話要扣幾多，你冇 say 喎，因為喺第三方佢起碼有第三方嘅人判斷，可以扣幾多。呢個我哋申請扣款合唔合理？最後佢會喺第三方嘅錢轉翻俾我哋租客，或者係轉翻俾我哋 landlord 或者 agent。但係如果你筆錢俾人攞住嘅話咧，你基本上係佢話乜嘢就係乜嘢啦。咁佢唔覆你消息，咁你都冇計。我估計咧，因為咧，如果你喺大陸租屋咧，唔會好似英國咁有一個第三方，即係政府認可嘅平台去俾你放錢咯。亦都去做一個持平咯，即係未來你要索償㗎嘛，有機會可能 claim 你清潔費啊，有啲維修費啊，咁你覺得唔合理嘅，你可以拗嘅事實係。咁呢一度其實對租客嘅保障都幾大。係新嘅租務法例啦，5月1號亦都實施啦，冇得收 upfront。我覺得呢一個先係今年嘅除咗個詐騙之後比較大嘅一個 topic，就係呢個5月1號開始改法令咧，係真係其實轉變咗成個學生市場，無論係佢哋租樓或者我哋租樓俾佢哋，係會受到一個比較大嘅影響嘅。因為其實如果喺冇得收 upfront嘅情況之下，landlord
係好大機會會放棄學生，真係，因為佢哋冇一個入息證明，我哋要追討佢，亦都係一件好難嘅事。即係學之前都講啦，佢真係讀完書或者佢直接翻中國，你真係揾佢唔到。咁難保有啲咁嘅人嘅，事實係。咁呢一個顧慮咧，其實暫時嚟講都有得解決嘅。因為喺市場上，以我所知咧，有一啲專業中介即係專業嘅擔保人嘅公司出現。呢一類公司佢收服務費，可能收你半個月租金至1個月租金不等啦，咁樣。咁呢一類嘅擔保人，以你所知，你又覺得可唔可信啊？我覺得要睇機構，個人擔保咧，我覺得個風險都好大。首先第一個有冇人肯擔保你先？喂，第一間你走咗之後，你唔交2-3個月租金，咁要咩個擔保係啊，要咩飛？其實喺呢個詐騙裏邊咧，有人收錢做擔保人，我相信都唔止一個做擔保人，因為你冇可能不斷做擔保人，即係因為佢受影響過百個單位啊嘛，即係我諗佢裏邊牽涉到可能10個8個擔保人不斷 copy 啲資料出嚟，係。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咁如果係個人擔保嘅話，佢係有一個叫無限責任嘅喎。咁呢個係如果佢 claim 到你破產嘅係真係 claim 到你破產，所以就話我建議未來真係要揾擔保人，揾啲公司嘅大公司叫得出名嘅一啲咁嘅性質去做。有嘅，有好多嘅。其實當5月1號開始真係需要擔保人，或者你覺得唔需要再即係冇得俾一分啊嘛。我真係又喺英國人生路不熟，我冇任何識嘅人喺度打工，或者甚至乎擔保人嘅薪金要求都有一個準則，即係我哋基本上收嘅租金係要佢嘅月薪40倍。哇！咁好誇張，即係相等於個年租金。咁唯有求助呢一啲專業擔保人嘅啫，係公司性質嚟嘅，即係有一啲大公司係會提供呢一啲方案咯。但係講翻又講啦，如果你話要揾呢啲擔保人嘅話，其實對呢個法令嘅改變啊，對租客嚟講其實都好唔公平。佢哋無啦啦起碼俾多半個月租或者1個月租去俾個擔保公司。咁所以如果話要將來嚟嘅學生呢個你一定要注意，因為5月1號我相信我同 Iris 之後未來會做更多嘅 video 係講關於呢個租賃法嘅更改。係啊，冇錯。同埋你哋點樣租房，因為我諗學生都係7、8、9月開始嚟料㗎啦嘛。係啦，藉住呢一次嘅機會啦，其實我哋同阿 Stephen 兩間公司都可以嚟一個消息互通啦。咁我哋其實嘅本意係想我哋兩個公司合作嘅同時係可以幫到啲租客去避免到佢哋俾騙徒詐騙。最緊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哋兩個公司嘅核心價值喺呢度，就係可以幫到人去篩選邊個係正規 agent，邊個唔係正規 agent。咁我哋仲可以 secure 到個學生喺呢度人生地不熟落地嘅時候，我哋可以幫到佢有一個安居樂業嘅地方。係啊，冇錯冇錯。咁係咯，我哋今日即係大致上我哋都講到咁樣啦。咁如果真係咧未來啊，大家都遇到有受害者或者需要求助嘅，可以隨時聯絡我同阿 Stephen 啦。咁我哋會喺條片度會放低我哋嘅聯絡方法，甚至乎我哋嘅公司名稱，隨時上網都會揾到我哋嘅。係啦。咁好咯，咁我哋下次見咯。係啊，多謝你 Stephen，拜拜，多謝各位，拜拜。